Hello， 歡迎嚟到 Hi TV， 我係 Quinton。今次我又去深圳啦，今次帶大家下午茶直落晚餐。係咪想知我食咗啲咩呢？但係睇片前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個 channel。好，我哋出發。下午茶就嚟到裕蓮茶樓，上次淨係飲咗2杯嘢，今次就試下嘅甜品先。首先就試下呢一個山奶油麻薯好角。頭先我以為係室溫嗰種溫度咧，但係佢好似雪糕。呢個好角食落去個外皮嚓一聲，個奶油係麻薯奶油，所以食落去黏黏落落，條片仲要凍凍地，食落去好似食緊雪糕咁添啊！跟住就試下呢個焙茶泡芙，再試埋個泡芙先。呢個泡芙一咬落去，啲餡多到爆晒出嚟啊！茶味都幾濃，但個外皮就冇頭先個好角咁脆啦。跟住就試下呢個焦糖脆皮蛋撻，之前都試過買過翻屋企食嘅，但係買到翻屋企都凍晒啦，翻熱咗都冇咁好食，現場食又會點呢？現場即刻食真係好食好多，個皮唔單止好脆啊，加上表面上嘅焦糖，食落去好似食緊脆皮布甸咁啊！食咗咁多嘢，飲翻杯嘢飲解下脷先，我就嗌咗呢個板栗桃膠鎮紅，茶味都 OK， 但係裏面啲桃膠呢煮到一劈劈，飲落去真係有少少辛苦啊！去到夜晚就食前鍋壽喜燒和牛放題，佢唔止有和牛放題添啊，仲有河豚放題。今次我就揀咗一個239蚊人民幣嘅套餐，裏面有7款肉可以俾我任食，仲可以任食河豚添。我而家嚟咧深圳咧都係揼瓜同埋剪頭髮，成日呢2個行程都走唔得咁滯。咁有好多香港人對火鍋放題都唔陌生噶啦，佢呢度無論係蔬菜、火鍋配料定係熟食，都有好多選擇可以俾大家揀。呢間鋪頭有2樣嘢最吸引我，第一樣就係呢度嘅貝殼類海蝦都可以任食啊！頭先講咗呢個套餐有7款肉可以任我食，有特選黑毛和牛後胸、和牛寶烙肉、牛舌、谷子牛上腦、谷子肥牛、黑毛豬五花、特選烏雞卷。講住咁多先，即刻將啲嘢倒晒落個煲度，開餐啊！海鮮同牛，我會中意食海鮮多啲，所以我拎咗好多貝殼類。我嗌嘅係壽喜燒湯底，仲有隻無菌蛋㗎。佢話係無菌蛋嚟嘅，咁就可以放心食啦。試下個普通肥牛先。啲海鮮都好食，啲貝料好爽口。佢有河豚啦，我諗緊嗌唔嗌啊？有啲驚。考慮緊食唔食雞泡魚嗰陣呢，試下啲熟食先。都係蟹肉片嚟嘅，原來好似粒荔枝嗰粒嘢。諗咁耐，最後都係嗌1碟雞泡魚試下啦。河豚嚟啦，好驚喎！佢唔係生食噶嘛？但係應該淥一陣就得噶啦嘛。嗱，試下雞泡魚，好味。好，3份雞泡魚一次過嚟。好清淡嘅味咯，但係就有少少日式混中式咯。佢有啲中式麻辣火鍋啦，麻辣嘅湯底啦，仲有我見到有類咁記嘅蠔油喺度。呢度啲肉嘅質素都有咗好似花咁嘅花園啊！我第一次見。啱啱講呢度第一樣最吸引我嘅係任食海鮮，第2樣就係任食蝦藤大沙。好癲喎！唔死隊友，好癲喎！比利時朱古力同埋榛子喎。真係蝦藤大雪糕。呢間又喺滿足你喪式牛肉喪式海鮮喪式蝦藤大沙。
好滿足啊！呢一餐上嚟深圳咧都係飲飲食食，大家有冇建議想我去做啲乜嘢咧？歡迎同我講喎。咁今日就住咁多先啦，我哋下期見，拜。